呢個真係好好啦，快啲試下，我幫你試下先。化妝門，可以。佢咧尋日同我講佢買咗一個。佢好想買嘅檔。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Muse TV。今集喺我陣間去呢個頒獎禮之前，有個朋友翻咗嚟香港，大家估下係邊個？佢仲帶咗啲嘢俾我哋睇下添。佢就係鐘欣彤。嬌嬌你好嗎 ？Welcome， 請坐。嬌嬌就準備緊英皇25週年嘅 show 啦，特登翻咗嚟10幾日，幾年冇試過係嘛？演唱會咯，重新去編排啲舞。我哋今次個 theme 係 Y2K 嘅，因為我哋係源自於 Y2K 年代出嚟嘅。係啦，因為我哋而家拍攝嘅時候咧，就係4月尾啦，籌備緊嘅時候。咁你今次翻香港，除咗彩排，有啲咩搞啊？冇嘢搞啊！進步神速，2日就排完啦。每一日好準時收工，翻到屋企做咩好啦？佢咧尋日同我講佢買咗一個，佢好想買嘅檔 Dream Bag， 最近嘅 Dream Bag 好難買㗎，好難買。咁佢今日咧就同佢講，喂，上嚟我屋企咧傾下偈嘅時候，不如就帶啲佢啲好物分享啊咁樣。你唔早啲同我講，而家啲好物睇晒北京都有啲嘅，香港都好多嘢嘅。佢真係好有誠意。尋晚咧執咗成晚。係啦，佢由好多年前開始已經好中意周圍揾一啲有趣嘅生活用品，係好中意買嘅，係超級中意。而家我改咗啦，係因為有一排好中意刮痧，好耐之前。而家都有㗎。哇！你嗰時屋企係超多刮痧嘅工具 ，anything 咧佢一中意咧就會好研究到底嘅啲。一定要買全套。同埋我俾佢種草咗好多嘢，過往以嚟，尋晚都種草咗幾樣嘢。講緊執嘢嘅時候，咁不如攞你嘅 Dream Bag 出嚟好唔好？作為我嘅 Dream Bag，都係我嘅 Dream Bag。Chanel 2026年 Matthew Glaze 上任之後嘅一個超級無敵傳奇嘅袋咯，我超級難，超難買。上一次見到你攞咗個 Peppy Coco 方形嗰隻細 size， 黑色係咪黑色？跟住我就同佢講，嗰時未有呢個袋就哇呢個真係 Dream Bag。如果想知道 QQ 關於呢個袋多啲嘅資訊咧，佢點樣得嚟咧，就睇下袋霸王就知啦。幾年冇翻，成4、5年冇住香港啦，啲嘢就好舊，但係咧就好經典咁樣啦。佢都未見過，我未見過呢個第一樣嘢好特別嘅。呢個估下咩嚟嘅？真係估你唔到啊！你解釋下。掛包，簡直係神物啊！呢個噔噔，咁你就可以勾住你啲袋啦。喺邊度買㗎 Chanel 咯。係好嘢。咩啊？點解未見過啊？但係呢度買㗎，好正喎！呢個嘢幾千蚊咯，幾多啊？唔會過萬㗎呢個。應該唔會過萬嘅，佢好實用啊！但係其實咧，你可以照擺個袋度啊。可以嘅。即係佢照喺度扣咯，要先至可以咁樣。幾好。跟住我又抄到，以前咧你唔會揾到㗎。呢個係咩啊？個 Chanel 嘅鈕做成一條紮頭髮嘅橡筋。咁但係嗰粒鈕係你唔會拆自己件褸㗎啦，係咪？傻啦，梗係唔會啦。係啊，同埋你要揾粒靚嘅鈕係真係難揾，日本買嘅，歐洲多啲平啲。呢個咧懶係 luxury 咁樣，好鬼貴咁樣，可以紮頭髮，又可以做手繩。QQ 係超級 Chanel 嘅 fans。我第一次見人開工用嘅一個好靚嘅喼。Supermarket 系列啊嘛，10幾年前啦，會唔會咧？你嗰時第一次用嗰啲覺得好靚。仲有啲咩啊？仲有帶咗 Super 定嘅護膚品，最近用咗，哇，覺得好正，簡直係女人嘅恩物。永遠狀態都係好靚，你咩時候都係咁靚。Good show 啦！即係我呢個年紀啦，膠原會流失啦。呢支叫做 Supreme 膠原精華，正嘢。即係你做完嗰啲家用美容儀之後，再搽一浸，個皮膚通風喎。佢最勁嘅唔係補出邊，係補裏面中層膠原蛋白，佢都可以幫你補翻嚟。中層同淺層有咩分別咧？淺層啲紋路啊嗰啲，中間就真係可以幫你似啦，跟住蓬蓬啲，支撐翻成個輪廓。平時即係你個狀態要大用 lifting 就靠佢噶嘛。係啦，佢咧最厲害可以幫你修復紋路啦。蘋果肌啦、法令紋啦、jawline 同埋頸紋，我會同刮痧板一齊。又係你個刮痧神器，示範一次先。因為每個人刮痧個位都唔同啊嘛。係我嘅步驟咯，呢個咁樣啦，向入推呢度，呢度就係我先向上拉，跟住頸紋。你會刮到自己紅晒嘅？中唔中意？即係我係好中意刮到。我好容易紅嘅，其實我又冇話中意。好傻，舒服，個味都好舒服，質地好容易推開啦，好容易吸收嘅。頸紋就係咁樣搽完呢個 serum，跟住刮痧，係啊，吸收啲係咪？即係我自己做嗰啲 Fromage 啊，做嗰啲機啦，我自己覺得即係特別 care 醫美 treatment 之後嘅保養，令到個 treatment 個時間可以 last 耐啲咯，我覺得係非常之重要。跟住咧，呢個咩嚟㗎？膠原 soft cream 會幫你增生10倍膠原，對我嚟講啊，狀態好重要，大家都會睇到㗎嘛，狀態係咪先？特質地我覺得佢好似豆腐布甸，好易推開。快啲用啦，送俾你啦。其實我唔係好中意掛一啲好多嘅公仔嘅，但係我又覺得好似要掛啲嘢咁。最近買咗呢個村上隆嘅，係
係啊，村上隆嘅。哦紙巾保濕嘅，同埋佢好薄。擤鼻涕嘅時候，你需要啦。你話你成日都擤鼻涕，係啊，經常。好遠嘅。你係咪嗰啲會帶自己紙巾出門嘅人嚟㗎？係啊，你見到咩？即係 travel 都會唔會？會啊，帶呢隻牌子咯，仲有咩啊？紮邊嘅咯，口罩咯。口罩有冇分㗎？而家中意戴防曬嘅，你最緊要係遮，哇，遮好多，遮遮住好多。晒顯瘦咯。呢個係洗㗎。佢可以洗得，但我一次性咯。哇，好靚喎個質地，哇咁高級嘅，點解有個口罩都可以？品味佢個形狀係遮住你個眼袋嗰個位。呢個位好容易曬到啲雀斑啊。係因為咁。防曬嘅口罩，防曬口罩真係咁，學到嘢。係啊，仲有冇啦？好啦。啦，咁你講下最近忙啲咩？廿五街演唱會咯，之後咧，any big plans？自駕遊大概半個月到啦，帶住我隻小狗。好得意嘅隻狗，超級得意，你仲帶埋佢飛添喎。係啊，佢最近整咗個芯片帶佢出國咯。大家可以帶寵物去韓國係嘛？因為韓國係超級動物友好啊。坐飛機喎，可以啊唔使寄喎，就咁坐。而家啲飛機其實都唔使寄噶啦，係買得個位俾佢咯。咁佢使唔使一個籠啊？點解？外國嘅飛機好似唔使，即係就咁抱住。國內嘅要咯。咁跟住就嚟緊自駕遊啦，周圍去住下啲。係啊，去玩下食下。今朝 Look Threads 話 Twins 會唔會開呢個 Side Track 演唱會？實話都未有一撇，未有傾嘅。齋聽講過咁樣咯。如果開 Side Track 演唱會，邊5首歌你覺得一定要唱嘅咧？有咩一定要唱啊？我哋好多歌噶，你知我哋嗰陣時係高產量，香港紐約可以高分。陳永仁咯。哦，有哥哥飛線素顏係我做噶，LOL 都係啊。咁多首歌咧，我最中意你嘅 vocal，香港紐約好中意。當時呢隻碟係10首歌全部都係唔同嘅風格噶，你記唔記得？唔記得，好多碟噶。我哋近排我見到有人話 Twins 最全出咗幾多隻碟，喺呢度就睇到啦。可唔可以相信呢一位坐喺我隔離膠原滿滿嘅靚女出咗59隻碟，開咗幾多個紅館？過100噶啦，狀態100分。快啲用啦，送俾你啦。好啦，多謝阿嬌上嚟啊 ！Thank you so much，see you next time，加油啊！加油啊！拜拜。拜拜。